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同大家去揾九龍群山入邊最唔起眼437米高嘅雞胸山喎。路線圖中呢，可以望到貓仔石，有啲人覺得唔似貓仔，亦都有啲人話見到貓頭同貓身。日月跟我哋出去睇下啦。路線全長呢6.2公里，如果想再短途啲，亦都可以選擇去到獅子亭，之後就落山去慈雲山道離開。出發之前唔記得全民 LSSC 喎，like 同埋 share 呢條片 ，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個鐘仔。好 ，let's go！ 今日嘅出發點係沙田圍港鐵站，我哋行返個對面向水泉澳村個方向，經蝌蚪坪貓仔山，再上雞胸山，沿住水泉街一路行返上去水泉澳村嘅方向，搭一條 lift 唔使上到水泉澳村，我哋就向住慈沙古道，向住呢個女童軍營地作博坑村嘅方向上去蝌蚪坪。我哋平過呢個位上一條短嘅扶手電梯之後，就唔需要搭長電梯上上邊嗰個位啦，因為上上邊呢就行返落嚟嘅，除非你行多石嶺啊、行水泉澳山就會去嗰個位。如果唔係呢，我哋直去就會去慈沙古道作博坑村咧，就會係揾呢度出咗去嘅，再上斜路就係呢個位啦。唔需要上呢排長嘅電梯，見到前面有個牌指住轉右，沿住斜路上就係噶啦。頭先所講啦，水泉澳街原來唔係水泉澳嘅，水泉澳街斜路上到嚟就唔搭嗰條電梯，打橫咗上咗去咧，就要揾上面兜個屋苑，再行翻落嚟嗰邊慈沙古道入口啦。咁我哋呢度就係作博坑村，一路跟呢條馬路斜路，跟住沿住馬路左邊再繼續上，沿住公路一路去到石屎山路。咁我哋轉右邊上山路咧，通常如果你左邊石屎山路都上到嘅，跟住啲樓梯級去啲墳地。咁我每次都中意上翻條山路，第一比較少人啲，第二個感覺似行山多啲。揾呢度一路上啦，上到嚟呢個雨水渠口，右邊有一堆石嘅，跟呢堆石上就會裝翻條小路噶啦。俾大家睇睇條小路嘅感覺啦。咁上邊呢棵樹幾得意，得翻一條木。再望翻出去呢邊水泉澳村，一上到嚟另一條雨水渠，轉左，然後前面個位好明顯噶啦，跟翻條路，轉翻右，就係呢個方向啦。出到嚟，你都唔好轉左喎，嗰條路亦都係另外一邊上嚟。我哋繼續向呢邊個方向上，去到前邊右邊有條路，我哋轉左邊嗰度嗰堆人嘅左邊嗰度繼續上。嚟到呢個大平地之後，見到前邊上邊平個位就係蝌蚪坪啦。雖然而家背降，咁曾經見過呢度有人露營嘅，咁當然呢度係唔可以露營噶啦。咁但係疫症期間，而家啱啱露營場所放寬翻嘅，開翻嘅會比較好啲。咁蝌蚪坪同貓仔山之前有影過片，有興趣嘅可以去睇啦。咁一陣間上到去再俾多次未睇過呢條片嘅朋友再睇一睇啦。最記得第一次好多年前上嚟嘅時候冇欄杆，後期唔知點解整咗啲欄杆。咁又唔係危險，又唔係啲郊野設施。咁頭先就話，而家啱有人上嚟個位上嚟啦，然後望翻出去沙田嘅景。我哋頭先喺下邊上嚟嘅。咁呢度就係蝌蚪坪啦，而家呢度越嚟越多人啦，因為好多人介紹過容易上嚟、景觀好嘅地方，所以你見到相當都多人。今日星期日，再睇一睇蝌蚪坪望出去嘅景。咁而家好多傳媒都開始介紹啦，話容易去嘅一條近市區嘅山景。咁其實行山嘅人應該好多都知嘅。咁如果頭先石屎路唔轉小路上咧，就係前邊嗰位一路石屎路上到上邊，就會過咗呢個蝌蚪坪就上貓仔山。咁當然中間一條路可以轉翻右上翻嚟蝌蚪坪，如果唔係轉翻左咧就係貓仔山嘅。仲有呢堆樓梯級咧，都係呢年零兩年整嘅啫，一路由貓仔山落嚟都鋪咗噶啦。咁係好事定唔好事咧？咁大家又可以俾個意見啦。去到呢堆樓梯級嘅，其實左邊我哋通常右邊，因為右邊係原本嗰條路，左邊樓梯級係後期鋪出嚟嘅路嚟嘅。咁所以如果跟翻 Travel and Camp on Durable Surface 咧，其實就唔應該擠左邊條路，應該跟翻原路右邊嘅。咁就喺呢度啦。頭先樓梯就係左邊上嚟啦。咁原本條路就係咁，後期就開多咗
變咗樓梯級。咁我哋而家就向上繼續樓梯級。通常落嘅個景就會靚啦。咁只不過今次反傳統上啫，對面水泉澳山啦，一路過返去慈沙古道嘅方向，就到頂啦。上到嚟貓仔山頂咧，通常都會有人㗎啦。如果佢向佢嘅人嘅方向再向左落咧，就落返去隧道啦。我哋跟住而家平過呢一個方向再去。其實呢條路咧都會裝翻衛奕信徑，我哋掂少少衛奕信徑之後先至再上。頭先好多人嗰度唔方便講太耐啦嚇，咁亦都係落翻一條比較斜啲嘅山路。咁你如果唔落慣斜路嘅話咧，嗰邊可能要花啲時間。就算你個鞋底抓地性能比較差啲嘅，都會有問題嘅。嗰邊係咁，所以如果想試下嘅，可以揾嗰邊落，好短嘅啫。咁如果真正落嘅，可能係10分鐘之內，或者你慢嘅就廿零分鐘咁啦，大概係。前面一出到嚟衛奕信徑，跟住我哋就轉咗啦。有人跑緊落嚟個位，頭先話衛徑，而家落緊去嗰度上嚟啦。一去到呢個轉彎位，我就轉嚟呢一邊，然後跟住就上呢一邊呢一條山路。咁我哋首先去睇揾到個貓仔石先啦。頭先就雲下邊一路上嚟啦，上到呢度有堆石，就叫做觀貓台。咁相信咧，就之前啲樹冇咁高嘅時候，就可以望到對面貓仔山。咁啊，企上啲石就可以望到。咁但係而家見到密晒咧，都應該睇唔到噶啦。咁啦，繼續雲呢度繼續上啦。嗱，由頭先地圖 App 顯示嘅觀貓台行咗一陣，反而呢一個位有機會望到啦。咁唔知係咪個 Apps 個位置錯咗啊？定一話係改咗另外一嚿石？就可以睇到，睇翻出去效果，其實係望唔到貓仔山嘅，所以應該都係嗰邊對面。應該再出應該係貓仔石啦，呢一嚿。我哋呢條就雞胸山北脊啦，其實望住個貓仔石對面有個脊，就落翻去衛徑落到引水道嘅。而家咧就睇到啲黃泥個位個脊落翻嗰度，咁嗰條自己都未行過，因為嗰個要過引水道，唔係好肯定爬過去啊。落咗引水道再過定係點樣？朋友知道嘅留個言啦。呢個就係貓仔石啦，喺某啲嘅角度望過去，再加少少嘅想像力，好似都有幾分似踎喺度嘅貓仔喎。大家又覺得似唔似呢？嚟到呢度有條分叉路，呢個位落去，其實對正就係貓仔石。咁如果要打卡嘅朋友就落去啦，如果唔係就繼續上，沿住雞胸山北脊繼續上。咁又留意啦，出邊個景觀其實就喺科樂坪一路上嚟都係類似嘅景觀。你去到貓仔石咧，就係啲石打卡。咁打卡嘅時候注意安全啦。呢個方向望翻過去，慈雲山啊、飛鵝山啊、水泉澳山啊，後邊就係石牙山、水牛黃牛嗰堆啦。咁貓仔石就有對呢度對落。咁而望翻出去就係頭先所講個景觀啦，成個沙田對面過翻去，無論綠山啊、無論草山啊、無論大帽山、針山，今日都見到，雖然蒙蒙地。嚟到呢個位，地圖 App 顯示兩個都指左邊就係 Crown Point 啊，咁即本望一望啦。咁其實似一個密林多啲嘅，咁啊406米，叫做皇冠閣啊。咁其實睇唔到點解呢一度係會突咗出嚟一個密林啦嚇。咁又係啦，而家大家行不斷有唔同嘅人行咁多山，可以留個言話俾我知，呢度係咪 Crown Point， 係咪呢個皇冠閣啦？沿住嗰邊一路行到過嚟啦，嚟到呢度就係地圖 App 標示嘅430前面嗰個，因為入邊係密林啊，所以而家喺度影咗先。咁又係睇多啲地圖，咁就會熟習咗，唔需要一定依賴絲帶，唔需要一定依賴人帶你行。咁當然安全起見係最好4個人一齊行山啦。咁啊唔好一個人行山啦。咁但係起碼嘅就係你會睇方向，會睇地形，會識得睇地圖咧，就會比睇一啲人造依賴嘅，例如絲帶安全好多啦。到呢度地圖 App 標示嘅右邊咧，就係424另外一個山頭。
咁我相信係相紙上邊嘅啫，只不過有陣時啲符號喺地圖上邊顯示嘅時候係歪咗少少。一樣啦，頭先雲424上到嚟呢度437嘅雞胸山，有一個林嚟嘅，喺我哋地圖 app 嘅右邊，咁一路行落去已經係落㗎啦。咁所以就係話，雖然自己第一次上嚟啦，咁想試下睇下揾到咧，原來都係一片叢林。咁如果係揾錯嘅又係啦，大家可以留個言話俾我知。原來雞胸山係真係有碌柱，真係一個開揚嘅位，一個高地嘅，即管出聲啦，唔緊要嘅。好，出到你呢個大嘅休息位，好多人喺度啦。咁我哋會左同右啦，咁我哋就轉左邊呢邊出翻去啦。好，反而向住麥徑嘅方向，其實頭先右邊都出到麥徑嘅，不過呢邊就順勢落翻去慈沙古道嘅方向。呢度有條柱，咁呢度咧寫就寫咗呢條雞胸山，但係咧啲人寫啦嚇，咁所以其實係咪適宜不斷寫到此一遊啊、小蜜蜂啊、雞胸山啊呢啲咁嘅字？而家好多處都俾人寫晒名同埋寫晒呢啲高度噶啦。咁你問我嘅，喺無痕山林嘅原則上邊就唔應該畫記號嘅。想講翻碌柱啦，啱啱查埋第3個地政處地圖 App MyMap Hong Kong，呢度唔係雞胸山，咁雞胸山係頭先所講個位置，咁所以唔睇地圖嘅人就見柱就寫住話雞胸山，咁所以呢個係咪好處呢？大家就係話可以講講啦。咁變咗所有嘅嘢不斷就係憑感覺，唔係靠實際睇翻個地圖嘅話呢，咁就不斷以訛傳訛，就傳到啲嘢錯晒。跟住出呢個位就裝翻麥徑啦，咁大家應該好熟悉噶啦。咁當然會人來人往噶呢個位，出翻嚟人頭湧湧嘅沙田坳，咁呢度大家都知噶啦。上翻去慈沙古道，咁當然有好多選擇啦，可以揾翻路落翻去黃大仙啊、慈雲山啊，甚至唔夠皮嘅再倒翻轉麥徑行翻過去西貢。咁我哋今日選擇嘅就兜翻一個圈，翻去水泉澳。由慈沙古道落翻去，跟住翻沙田圍港鐵站。今日嘅天色咧好蒙啊，所以就算望出去香港島嗰邊咧，都係朦朧一片嘅。嘗試俾大家睇一睇。嚟到恒益就係我哋一路嘅補給站啦。咁我哋要去廁所嘅左邊，咁粗圍行者嘅朋友好熟噶啦。咁我而家一路直去前面嗰個牌，轉翻右落翻慈沙古道。好，前邊就係個牌嘅轉右，因為太多人啦，所以唔去到路口講啦，一路落翻去慈沙古道。上個星期4開始開翻燒烤地點啦，於是造就到慈沙古道旁邊嘅燒烤場開始又多翻人，成條慈沙古道都多翻人。呢個係一個好現象，喺香港咁狹窄嘅環境底下，多啲人可以去郊外享受下大自然。好，跑咗大概10分鐘到，落到嚟慈沙古道，即係慈雲山同埋沙田之間嘅一條路嘅路尾。呢度係有閘嘅前邊，咁做埋個總結啦。今日就雲沙田圍出發沙田圍園，咁就行上作壆坑村嘅方向，上坡頭坪，然後過貓仔山，然後貓仔山打平過翻維徑再上去呢個雞胸山北脊，就睇貓仔石，咁2個不同嘅位置啦。一路去睇，揾住呢個雞胸山個位置，結果係發覺係全部樹叢嚟嘅。咁裝翻個大平位之後，轉咗一條柱就寫住雞胸山，但係其實睇翻地政個地圖係唔啱嘅，嗰個唔係雞胸山嘅位置。咁都係大家如果可以嘅，盡量練習多啲睇地圖啦。咁沿途都有講少少關於無痕山林啊，又或者係唔好做記號啊，又或者係學識多啲睇地圖，好計劃路線。希望大家繼續支持、分享、訂閱住呢條頻道，可以推廣呢個無痕山林，等香港嘅郊野可以繼續承傳落去。多謝大家。難度值為2.5粒星嘅雞胸山，官方預測2個鐘再多啲就行完，不過計埋休息同埋影相嘅時間，可能就要3個鐘啦。準備出發嘅朋友記得留意我哋嘅小錦囊喎。第一，雷暴警告3號風球或以上就唔好上山啦。第二，要留意天氣，大雨過後就唔應該行山澗。第三，應該要根據自己嘅能力去揀選路線。第四，應該要有同伴隨行㗎。第五，要有合適嘅行山裝備。第六，一定要帶充足嘅食水喎。第七，千祈唔好留下任何嘅垃圾或者人為標記。
最後，希望大家上山之前都熟悉無痕山林嘅守則。歡迎大家留言同我哋分享你嘅行山經歷啊，同埋撳埋右上角嘅訂閱 logo， 一齊發掘更加多嘅行山路線啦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